話說我想幫嚟緊嗰套新劇咧就做宣傳啦，咁就梗係揾 AI 幫手生成漫畫啦。點知咧當我入咗個指令之後咧，佢出咗啲咁嘅嘢出嚟。佢除咗同我張相一模一樣之外咧，仲唔知點解無啦啦多咗兩個 logo 咯？呢兩個 logo 係乜嘢嚟㗎？唯有重新再俾指令啦，因為驚佢唔識睇中文啦，所以我重新用英文再寫多一次，話俾佢聽到底漫畫係乜嘢嚟啦。結果係出咗啲咁嘅嘢，我明明要兩個人咯，唔知點解得翻一個人咯。好啦，咁我就再講啦。好啦，終於都有兩個人啦，不過古仔咧唔知點解變咗洗碗咯。話上一幅圖佢都識得 cut 個人出嚟啦，唔知點解呢一幅佢唔識 cut 咯。咁我唯有再俾指令啦，一定要 cut 一個人出嚟啦。同埋我已經講晒成個古仔，每一個先係要有啲乜嘢嘅對話咁樣啦。本來我仲想讚佢今次終於似樣啲啦，點知一望左上角，咦，點解兩個男人嚟嘅？我明明話 couple 先鬧交噶嘛，唔通我個樣太似男人？再俾兩個指令啦，第一個指令咧就係左上角咧要一男一女啦，第二個指令咧就係中間嗰幅相咧要去底。睇嚟咧佢每一次咧只可以接收一個指令啊，所以咧我就唯有再叫佢咧張相要去底啊，真係叫救命啊！我叫你咧唔要個背景啊，唔係叫你咧 chop 個背景出嚟啊。今次佢聽唔明英文啊，所以唯有用中文講多次。好感動啊，終於似模似樣，但係唔知點解中間仲有張藍色嘅凳咯。我同佢講我唔要中間嗰張凳啦，佢都答我咧佢係好明白唔要中間嗰張凳嘅，結果係出咗張咁嘅嘢，我真係好崩潰啊！請問邊一忽係保留咗個背景啊？教佢咧好似仲辛苦過教細路仔咁樣咯，終於都似模似樣啦，不過唔知點解對白錯晒咯，唯有重新再教落去啦。嗱，唔該跟住呢對白咁樣改啦。點解對白冇改到，但係中間幅圖唔同咗㗎？男女主角個樣都唔同晒嘅，有冇搞錯啊？所以大家都應該好知道我哋套劇係講乜嘢㗎啦，呢個咁創新，仲撥用入去戲劇嘅演出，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10月11號鹽田梓建，記得掃上面嗰個 QR code 買飛啦。